系你啦。哇！依家收紧花，佢好冧啊！又有啦，又有啦！好啦，你要，我识得啦。收唔收到料都真系争好远嘅。华盛通串流报价系统自动不停更新股价、成交数量，落盘要拣啱。系 ，hello， 大家好。系，依家咧系4月16号星期五啊。咁咧依家系12点正啊，啱中午。咁啊，恒指咧就系28803点啦，咁啊升咗10点。咁啊，成交咧系好少啫吓，即系707亿嘅成交啊。咁咧就琴晚咧嚟講咧就美股繼續做好啊，咁啊道瓊斯咧升咗305点，去到34035啦。啊 ，Nasdaq 咧就升咗180点，就14038。S&P 啊升咗45点啦，去到4170。啊，咁啊十年美國嘅國債咧就繼續咧就係跌咗啲嘅，咁啊去到1.583。啊，咁啊都上一段片都講過啦嚇，即係拍 live 嗰度。就係話咧，就美國咧拍賣啲國債咧，3年、10年、30年期咧都係拍賣得比較理想嘅啊，咁所以咧嗰個債息咧都唔會話點樣太大上再扯上去住啊。美匯咧就係琴晚咧收喺91.77啊，都係差唔多啦嚇。咁啊油咧 WTI 咧就係喺63.45一桶啊 ，WTI 嘅原油咧。咁啊個價格咧都係比起之前一個禮拜繼續升少少啦，喺63.幾啊。咁啊整個市場嚟講咧，睇翻嗰個指數上嚟講咧，都係未有咩太大嘅突破點喺度啦啊。咁咧就後市嚟講咧，就繼續咧就係睇翻個圖啦嚇。睇翻個圖咧嚟講咧，就今日咧都係個表現咧，就係唔係話太理想住啦嚇。咁啊，仍然咧就係一個窄幅上落啊，成交咧就唔係好大嘅啊。咁啊，成交上嚟講咧就係都係比較成交上嚟講咧都係比較弱啲嘅啊。整體嚟講咧，就成個市場咧嚟講咧，嗰個變化咧都係唔係話太過有好突出嘅表現啦嚇。咁啊，指數上嚟講咧，就進一步咧就再喺度窄幅上落嘅啊。咁啊，仍然咧喺個下降軌嘅嗰個頂部嗰度啦啊，未係離開咗呢啲數。咁而成交咧進一步你見到咧恆指嚟講咧就係好低迷嘅。咁但係咧，你睇翻咧，如果係講翻啲板塊嚟到計啦嚇，指數嘅板塊嚟講咧，就今日咧就升得多嘅咧就係有8% 嘅咧就係吉利汽車啦嚇。咁啊，之前有啲朋友咧都係擔心呢啲汽車股又點啦嚇。咁啊，其實就琴日 live 都講過啦嚇，啲汽車股開始慢慢回翻穩啲嘅啊。咁啊，廣汽啦、比亞迪啦同埋吉利咧都係慢慢會做翻好啲啊。咁而除咗呢樣之外咧，油股繼續做好噶，你見到中海油咧就去到8.41啊，升咗2.8% 啦。咁啊，信宇光學都係升咗嘅啊。咁啊，瑞星科技咧都係升咗1% 到啊。咁啊，小米咧就又繼續升啲啦，25.8毫幾啦嚇。咁你睇到咧，即係話瑞星科技啦啊，咁啊就之前嘅片講過嘅嚇。咁啊，因為咧就佢哋嘅嗰個。手機的嗰個出貨量咧，今年嚟講個銷量咧繼續增加嘅嚇，對於幾隻手機設備股都會好嘅啊。咁啊，而其中咧就估計咧會相對嚟講咧更加有個好啲嘅上升空間咧，應該係瑞星科技行先，跟住就到優泰科技啊。咁啊，信宇光學咧就個估值都高嘅嚇，咁啊喺個低位都上到嚟啊，咁啊慢慢都係好啲啦。三隻手機設備股都係會好啲嘅，啊，咁啊，衍生市場又點咧？就睇翻咧，其實就今天咧成個市場嚟講咧，就嗰個北
琴日睇翻咧，即係恆指好倉咧，就牛證同埋認購證咧，就係流入咗4500万嘅。啊，恆指嘅淡倉咧，紅證同埋認沽權證咧，啊就係流出咗9000多万嘅。咁咧反映投資者咧就預期後市仍然繼續會反彈啦，嚇、啊、又會睇翻好啲啊。咁啊牛證街貨重貨區咧喺28,199啦，紅證街貨重貨區咧嘅收回價咧喺29,800到29,899啊，唔係好大變化嘅啫啊。咁啊琴日講過啦嚇、啊，條片咧講過騰訊啊，咁啊騰訊因為佢其實第四季做得好好嘅。啊，估計600蚊咧會有個支持啦嚇、啊。結果今日嚟講咧，睇翻騰訊咧就都係上翻個半銀錢嘅，去到621.5啦嚇。咁啊睇、圖上嚟講咧，就係、是、騰訊嚟講咧，就嚟到呢啲位咧開始有啲承托力啦嚇、啊。估計咧600蚊會守得翻住啦嚇。咁啊係以翻呢個50天線啦，671蚊咧為一個目標區咯。咁啊，呢個係騰訊啦嚇。咁、啊、而睇翻咧，北水又點咧？北水咧，其實就今日咧就流入咗上晝咧流入咗25億啊。咁琴日全日咧上日咧嚟講咧就係、是、流入咗10億嘅啊。咁而琴日睇翻咧北水嚟講咧就騰訊啊有啲錢流出嘅，咁啊流出咗共一共咧就12億到啦嚇。咁啊但係騰訊今日咧你見到咧就開始又企翻穩少少嘅啊。咁就整體嚟講咧，就見到騰訊咧，亦都係開始咧，就係、是、佢旗下嘅嗰啲平台咧，就繼續重組翻啦嚇。咁就進一步做翻啲人事嘅調整啦嚇。咁啊喺在線視頻方面咧，會成立一啲群組嘅啊。咁啊係重新咧再係改組過去嘅業務線條啦嚇，同埋嘅嗰個分工嗰度。嗱、啊，咁相信咧都係圍住咧嗰個反壟斷啊各方面嘅業務嚟到做嘅啊，咁啊睇翻騰訊嚟講咧，就應該就慢慢會有翻啲個機會喺度嘅啊。咁琴日嚟講咧，見到咧就係、是有一啲短視頻嘅公司啦嚇，咁啊受壓啦，咁包括係快手啦啊，咁啊今日回翻穩啲啊。咁啊，快手嚟講咧，就今日咧嚟講咧，就原本咧就跌到236.8嘅，咁啊而家就跌咗個二啫，啊，咁啊低開，低開咗之後咧，236.8咧就輾轉做翻好少少嘅，啊，咁啊估計呢方面嚟講咧，就暫時嚟講咧，就呢個震盪咧，可能就企翻穩得。揾翻啲先啦嚇，咁啊後邊咧就應該就再大跌嘅空間會細咗嘅啊。咁而咧Bilibili 都係啦啊，咁跌過啲之後咧，就今日又企翻穩少少啦嚇，兩隻都係啊。咁而另外想講一講咧，琴日講過嗰只京東啦嚇，咁啊依家喺300.6元，300.8元啊。咁啊京東咧，你睇翻個圖嚟講咧。就係依家咧都喺個底部嗰度嘅啊，咁啊，琴日都講過啦嚇、啊，京東嚟講咧就係佢個盈利咧，估計今年咧會有接近40%嘅盈利嘅增長嘅啊，咁啊，舊年第四季嘅增長都係好好嘅嚇，有30%嘅增長啦嚇，咁啊，公司嘅活躍用戶咧，舊年全年咧都增長都有30%，咁所以咧就京東我自己睇咧就嚟到呢啲位咧嚟講咧，慢慢應該企得住嘅啊，咁而比較喜歡京東嘅朋友咧，可以或者係想冒啲風險嘅咧，嚟到呢啲咁嘅低位咧，就可以留意一下啦。瑞通提供嘅啦嚇，55223啦啊，京東嘅瑞通嘅牛證啦啊，咁啊55223咧，瑞通牛證咧，京東咧就佢個收回價咧喺268.88啊，268.88啊。咁而家咧係300.6元啊，咁啊爭咗有一段距離嘅啊，咁啊而佢嘅槓桿咧係7.6倍嘅啊，咁啊所以咧就係、是、比較相對嚟講咧喺嗰個收回價嗰度咧就會冇咁大機會會被收回嘅啊，因為畢竟咧京東咧就已經嚟到咧即係呢
過去大概呢四五個月咧，啊，呢五個月嘅一個較低嘅位置嚟㗎啦，啊，咁啊呢度都係呢五個月嘅較低位置，啊，咁所以比較難啲咧有一個嘅進一步再向下，啊，咁但係當然要注意風險啦，啊，如果要玩牛證嘅話，啊，咁另外咧就係睇翻北水咧。除了是騰訊有些流出之外啦，啊，咁其他嗰啲都比較反覆啲嘅，啊，你見到小米咧就今日都升咗啲嚇，小米啊，今日小米咧就係25.85啦嚇，今日升咗1.1%3毫子啊，你睇翻小米圖嚟講咧就都係喺呢個窄幅上落啦，23-27啊。咁大家留意一下啦，啊，不妨即係話，如果係喜歡小米嘅朋友咧，就可以繼續咧，就係以翻咧呢個幅度嚟到去做嘅，啊。咁而中芯國際又點咧？中芯國際咧就都有輕微流入嗰啲錢，啊，北水，啊，今日咧就微跌少少啦，嚇。咁啊，而家都係集結嘅，喺25-27呢啲位都集結啦，啊。今日咧就係25.45啦，啊，咁中心嚟講咧就有一隻牛啦，嚇60798，啊，咁咧就佢嘅收回價咧喺23.38，啊，咁依家喺25樓上，咁我估計佢喺25-27度行嘅，啊，咁收回價23.38咧就機會會細啲，啊，咁風險當然啦，牛證會風險高啲嘅，因為槓桿比較大啦，啊，咁但係咧。就喜歡呢啲嘅朋友咧，可以留意一下啦。啊，近期呢啲近25呢啲位咧，就不妨都可以小住想玩嘅就可以玩下啦。嚇，咁啊，至於其他嗰啲咧，就見到咧就啲體育用品股咧，就都有北水流入嘅。咁啊，琴日咧嚟講咧，就流入咗1億嘅安踏。啊，咁啊，今日跌咗2.4啦。嚇，咁啊踏步都係啦，跌咗1.6%啊，1毫子。啊，踏步就係、是。有些 YouTube 朋友問啦嚇，咁走唔走好？咁其實我都講過啦嚇，上一次喺一個禮拜前咧就5嗌買噶嘛，咁第一個目標5.5，第二個目標6.5，咁都差唔多都到咗噶啦嚇，咁所以就應該先走一轉啦嚇。咁而家比較相對落後啲嘅咧，反而係去似雅生活啊呢啲啦啊，都係唔錯嘅股份啦，包括埋即係合景遊活啊呢啲都係比較好嘅股份。啊！呢啲係管服股啦，啊，咁啊值得留意嘅，啊，咁啊至於呢個油價升咧，咁啊有利翻咧就中海油啦，中海油咧今日都繼續升㗎，8.4，啊，咁咧就從走勢嚟講咧，佢就有少少向上突破㗎啦，啊，咁下個位咧應該去到50天平均線啦，8.78嘅，依家8.4，咁距離8.78咧就有一定嘅。繼續上升的空間啦嚇，咁啊可以留意住啊。咁啊另外咧就想講下啲航空股啦嚇，啊。航空股嚟講咧就因為疫苗嘅嗰個打到依家咧就開始咧就講緊咧就係嗰啲 bubble city 啊。咁啊疫苗講緊咧就開始講緊啲 bubble city 嘅話咧就有機會咧。就是話因為呢個疫苗打咗好多啦啊，咁啊有啲譬如新加坡啊，譬如內地啊，好多嘅一啲省市啊，慢慢咧可能會開放嘅啊，咁呢方面咧會有利翻航運啦啊，咁當然咧中國嘅情況咧更加理想啦啊，因為點解咧？中國嘅情況咧就係佢個疫情咧佢受控啦啊，咁而航運股裏邊咧，我哋可以睇下咧，就係、是有好多。嗰三隻航運股咧都係唔錯嘅啊，咁譬如咧係南方航空啦啊，咁咧今日咧有少少升嘅啊，咁啊升咗1% 啊，就係5分錢啊。咁南方航空咧，佢而家估計嚇，即係今年冇得睇，舊年更加冇得睇，睇翻出年嚟講咧，由佢個市盈率咧估計咧會去翻15倍到嘅啊。咁而佢舊年嚟講咧就係、是客運量咧就跌咗嘅，啊，客運量咧跌咗差唔多50%嘅，啊，咁而貨運量咧就升得好多噶，升咗70多啊，71%，啊，
咁而人民幣升值咧，過去舊年咧都升咗唔少啦，咁啊對呢、這個航空股咧，佢負外債比較多咧，係絕對有利嘅，啊有個匯兑上嘅盈利喺度啦，啊咁而南航比較特別啲嘅咧，佢貨運咧就佔整體收入咧有18% 嘅，客運啊佔76%，啊佢係咁三間呢、這個內地航空公司裏面咧，貨運係做多最多嘅，啊咁未來估計貨運方面咧佢個提升咧更加大嘅，因為佢最近都有過去舊年下半年咧就亦都有成立咗新嘅公司啦，喺貨運方面咧再進一步咧就加強嘅，啊。咁啊，而另外咧，佢本地航班咧就有70%嘅，啊，咁啊29% 咧就係國際航線，啊，咁所以咧就佢嚟講咧就係東航咧就嚟講咧就大概係77%嘅，啊77% 嘅喺本地嘅航空嚟講，啊，咁所以就東航係最內地航班最多嘅，啊，其次就到南航啦，啊南航咧就貨運比較強。咁所以整體嚟講咧，都係有一定嘅上升空間啦。咁而家南方航空咧，睇圖咧嚟講咧，就依家5.5啦，係開始集結啦喺度啊。咁啊，有機會慢慢咧就試翻上高啲嘅位嘅。從佢個估值上嚟講咧，就有機會咧就再去翻6.5為個目標區啦嚇。咁佢過去嚟講咧，就亦都做得很好好嘅嚇。咁啊，已經咧就係打平咗就舊年全年嘅高位噶啦啊！咁啊，下一個位置應該以6.5為個目標區咯啊！咁而東航又點咧？東航咧而家就3.6升咗1% 啊！咁啊，東航嚟講咧就都係啦，喺度最近呢一個月咧就喺度集結啦啊！咁而佢咧就客運方面咧就佔咗84%嘅嚇。個佔收入，咁啊至於嗰個貨運方面咧，就佔大概8% 嘅啫，啊比較少啲，啊咁但係咧佢本地嘅航班咧係多嘅嚇，啊最多嘅喺三間裏邊係有77%嘅，啊咁啊77% 嘅航班咧都係本地，啊有22% 係國際，啊咁而家咧估計2022年嘅個市盈率咧大概22倍嘅啫，啊大概12倍嘅啫，啊比較低啲12倍。咁所以擺翻個目標位咧，大概喺4.3啦，啊，咁你從翻個走勢嚟講咧，過去呢段時間咧都係慢慢爬升翻啦，啊，咁咧就佢依家都係啦，啊，咁去翻大概係佢嘅1月份嘅高位，大概4.2啦，啊，咁啊依家都未去翻嘅，啊，咁啊所以咧就有機會咧就係試翻上去咧就係舊年嘅高位4.3度。咁啊，呢個就係東方航空啦，啊，咁啊，另外咧就國航又點咧？國航咧而家係6.6嘅，啊，咁國航嚟講咧就睇圖咧，佢就都係輾轉回升翻啲，但係咧佢舊年嘅高位嚟講咧就係喺大概8.3度啦，嚇，8.3度，啊。咁佢嚟講咧就國際航班最多㗎嚇，咁啊41% 嘅，啊，咁客運貨運方面咧就客運咧就係收入咧就佔咧係80%嘅，啊貨運嚟講咧就係佔12%，啊咁所以佢受嘅衝擊會大啲㗎嚇，因為國航國際航班多，啊咁但係同未來嘅疫苗打完之後咧，有好多慢慢嘅開放咧，對佢會有幫助嘅。啊，咁啊擺翻個位保守啲啦，去翻8度啦嚇，佢都會向上試翻高啲嘅位嘅。啊，而家係大概6.6啊，咁啊依家都仲有排都未去翻舊年1月嘅8.3嘅高位嘅嚇。咁，啊，我哋初步俾佢嘅目標大概8度啦嚇。咁啊呢，這個就係三間航空公司嘅睇法咯。啊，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啊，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咁咧就亦都嗰句啦啊，大家咧就記得咧介紹多俾朋友圈啊，叫佢哋咧撳鐘鐘撳全部同埋訂閱啊，咁咧有新片就會話俾大家聽啊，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好，拜拜，拜拜。
火中取栗方式投资，其实只是一场靠运气的赌局。而在一个跨越十年价值$2,000,000的真正赌局中，巴菲特就证明了投资可以是稳定增长。他选择平淡乏味的道琼斯工业指数，就已经有平均每年 16% 的回报，轻松击败前来挑战的对冲基金。其实和能力和运气无关，简简单单的指数投资已经足以带你跟上世界经济的成长步伐。不单止这样，面对市场的起伏和波动，定期投资的良方最适合为时机犹豫的你。忘记火中取栗，投资其实是一个雪球和斜坡的相遇，世界的斜坡已经准备好迎接你这个雪球，或者你选择投资一起成长的美好生活。我们亦建议不要错过可以改变世界的科技，或者投资那些强劲的增长。李华星投资全球的指数基金和优质指标股份，收获成长的礼物。投资本应如此。